呢個地方業主自己做喎，自己做咗一排嘅呢一個鞋櫃、呃、出嚟啦。啊，呢度有啲櫃桶啦，有啲儲物櫃啦，可以擺好多嘢嘅。其實 L 型嘅呢個廚房啦，咁啊主食爐兩個做好咗，好多嘅單位都係做一個嘅啫。咁交付嘅時候佢其實冇主食爐嘅，係要自己去另外去改造。之後咧，先有個主食爐喺呢一度。不過油煙機啊，油煙機交交付嘅時候有，同埋呢個下低呢個櫃係有嘅。啊，新建好啦，誒、呃、電視櫃。 诶、呃，茶几同埋一个沙发，呢一套系送俾到大家吓，咁啊到时可以直接坐喺呢一度饮茶睇电视都几好系嘛，嗱、啊、呢、啊、位置系全赠送啊，唔计面积，唔系露台布建嘅，佢系全赠送嘅加建嘅一个状态。

同時愛也好，不發表。曾為你願意，我夢想都不不要留言。此，心知好，话起家东，而家呢，嚟到呢个大一湾下涌夹泡泡嘅位置啦。咁我哋可以睇得到啦，前边就系无边际泳池，再出去咧就系个海滩嘅位置。 下低呢一度呢，有个东门嘅呢个广场啦，呢一度我哋而家喺个小区系三楼嘅花园呢一度，睇到啲树咧都生到三楼呢个位置嚟啦，真系三楼嚟噶，大家睇下呢个地方。嗱下低仲有个二楼嘅花园同埋一楼嘅花园吓，咁其实整个花园做得都好靓仔嘅。呢一集主题两套泡泡海嘅，一套系七十七个方，第二套咧系诶八十七个方，系啦，七十七做一房一次。 咁誒八十七咧就兩房兩廁，第二個單位咧就會個實用喺望落去咧就會更加嘅誒、呃、實用啲啦，應該咁講。咁兩套單位都係六千零蚊帶埋精裝修都係好平咁嘅狀態嚇。誒兼、呃、且呢個誒、呃、一一套咧樓層喺啲九樓啦，第二套咧就係廿一樓樓層高啲啦。咁啊對比下睇下邊一套你會更加中意啲，反正一套五十幾，一套六十零咁樣。 咁個價錢或者係成個性價比嚟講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你對於海景要求冇咁高嘅，想要追求性價比、望園景又有海景望，朝向又要好，啲積又要靚，又要保養得比較唔錯，又要個價錢好抵米咁嘅狀態，咁呢樓就可以關注一下啦。咁好啦，誒、呃，我哋而家咧就喺二樓嘅花園嚇，落去呢仲有一個一樓嘅花園嘅，好大噶，其實。 呢一度咧就楼梯行落去咧就系一楼嘅花园，OK，行出去个门呢，就系个沙滩，右边个门出去呢，就系商业街食肆同埋个公交车站，可以直接去到沙田地铁口嘅，都比较唔错噶。OK，我哋而家上去睇一个单位点样，而家咧就嚟到咗第一个单位啦，呢、这、一个系七十七个方，单价呢就六千二百几，总价呢就四十八万，七十七个方喎，平、哦、噶，诶九、呃、楼。 咁入到嚟之後呢，就呢個係廚房位置啦，櫥櫃啊做好咗啦。咁啊，好少煮食嘅呢一種單位。如果你真係要煮食嘅話，上面啊裝多個油煙機啦，做多個電磁爐啊，搞掂噶啦，可以煮下食。咁啊入嚟呢就係、是、個廁所，呢一個呢係座廁，好似裝反咗咁樣。應該呢度係座廁，呢邊係淋浴間先啱啊嘛。啊有啲出奇啊！嗱呢個坐廁、洗手誒淋浴間、洗手池咁樣。咁啊正常呢邊有圖門嘅，咁樣推翻入去啦，咁樣係啦。 誒轉入嚟咧，就好長嘅一個廳，亦都係好闊嘅一個廳。呢、这個廳開間有去到三米六左右啦，望來下差唔多。咁其實咧就呢一種，因為係托管形式啦，所以咧就去就誒、呃、客廳呢一度又擺咗張米八床啦。咁其實咧正常唔需要擺咁多張床而如果自己住唔需要咁多間房嘅情況下，咁正常呢一度咧應該係擺翻個餐台咁樣啦，做翻個餐邊櫃啦，係啦。咁呢一邊咧亦都可以做一排酒櫃咁樣。 有啲甩漆啦，到時補下漆 OK 嘅啦。咁啊、那個廳咧都舒適度高嘅，因為呢其實就獨立嘅廳咁樣嘅狀態，所以呢，就成個廳嚟講，其實個長度係好長，闊度亦都非常之闊啦。咁其實大家如果係需要做到兩間房嘅話，其實呢一度都可以隔嘅，隔成其中係一間房都冇問題。中間係連做一個櫃就 OK 噶，將佢隔翻起身。咁真係要獨立房間嘅話，咁就可以。 誒、呃、切翻一埲牆過去咯，係啦，板咁樣啦，咁、嗯、做過嚟之後咧，可能就冇咁好睇啦，冇咁通透啊，應該感覺，因為正面係東南向，咁嗰邊咧係北向啦、西北啦，咁啊其實開咗窗之後係非常之通風，好好扯風嘅一個狀態，裝咗個隔極嘅冷氣啦，咁、嗯、啊然後咧窗簾呢啲就全部有埋噶啦，誒、呃、呢一度亦都甩咗漆，所以咧就成屋嘅漆可能都係要修補下噶啦，咁啊露台都算做闊落噶啦，其實呢一個露台咧由呢一道。 去到房間嗰邊，去到盡頭其實好長嘅，只不過入邊而家做咗、呃、封咗一半啦，咁、啊、然後呢，將個露台做到房間入邊，所以而家個房咧係非常非常之大啦。咁、啊、其實大家到時有需要嘅話，可以做翻個櫃啦，擺翻啲植物咁樣。嗱、啊，睇翻個景啦。 誒樓層唔高，所以呢望出去呢就可以平視到成個園林嘅雙層園林嘅呢一種景色，咁、嗯、又可以望到個沙灘啦，沙灘喺呢個地方啦嚇，呢、啊这個沙灘出去呢有個虎州島，咁然後呢就遠處係順寮灣嘅方向，嗰一邊咧就係、是、最行多十公里左右去到個誒、呃、十里銀灘啦，呢一度下低就有好多街市嘅食肆啦，咁、嗯、海呢就一個海兩個海三個海、啊、啦，係啦。 正面嘅呢一個佢就舒適度高啲，咁其實嗰個園林夢內呢都係比較正噶啦，我覺得好舒服。因為其實呢個小區嘅園林同十里人坑咁多小區嚟對比嘅話，呢、這、一個園林已經係做得非常非常之靚仔噶啦大家可以見得到嘅。咁啊轉入嚟呢就係、是、主人房啦，嗱間房係非常之大咧？十幾個方嘅一個大主人房，兩米乘兩米啊，咁啊裝咗隔力冷氣啦，呢一邊有個衣櫃，咁其實成個空間呢，仲有好多嘅。 可以去做翻去，誒、呃，即係其實成間房間可以做到成兩間房咁大嘅，因為其實一間房你可以一間做大啲，一間做細啲，呢、這個其實空間絕對夠細位做兩間房嘅。咁呢一度呢，就呢、這個通道可以做一間房，咁呢一個方通道呢，可以做第二間房，咁中間呢一度呢，就可以留個通道出嚟咧，呢一邊主人房行入嚟，咁呢一度咧就一間房其實都係 O K 嘅。 咁啊，睇自己需唔需要咁多房啦。想要住舒適啲、舒服啲，唔使咁多間房嘅情況下呢，其實咁樣得噶啦，唔使點樣去整佢、去改改佢咁樣。咁啊，望正出嚟咧，其實都係算做虛陽嘅一個狀態。雖然話都係可以望到樓，但係呢就都唔會話有逼啊，或者係閣啊咁樣嘅狀態嚇。價錢係夠平啊，大家睇得到啦，四十誒四十八萬。 咁圍內單價真係六千二百幾就搞掂啦，四十八除個七十七方，六千二百幾就搞掂啦。咁又冇其他嘅嗰啲咩税收啊，其實只有正常嗰契税幾千蚊搞掂啦，一個 percent 啫嘛，房價嘅。咁然後咧就交少少佣金、交易手續費就 OK 噶啦。咁成個單位加加埋埋呢，其實就係唔到五十萬就全部可以搞掂啦。成間屋呢，其實就只需要話執下一個場面遊下遊,遊。 有咁樣，咁最多就呢一度做多個櫃咁樣啦，係啦，其他嘅全部都齊曬，齊備好俾到大家㗎啦。大家亦都可以做托管啦，呢一種單位一年大概就去收個收個萬萬，因為萬八蚊左右嘅呢個托管嘅呢個收益啦，係啦，想做按揭亦都可以，但係要貴少少，係啦。咁大家就睇翻呢個單位，如果有興趣嘅話，要埋我哋一齊過嚟望一望啦。我哋而家帶大家睇第二個單位。 第二个单位啦，呢一套咧明显就靓仔好多，楼层高咗好多啦，廿一楼，啱先个九楼吓，咁啊望正、嗯、过嚟咧就系、是、山景同埋啲街景啦，晚上都系几多人喺下面食宵夜噶吓，六、啊、楼就有地方食嘢噶啦，八十八个方，两房两次。系啦，入门呢个地方咧全赠送嘅单边靓位，其实门口呢个地方都可以自己用嘅，搞个小窄廊啊喺呢个地方 O O K 嘅，咁啊。 呢個地方業主自己做喎，自己做咗一排嘅呢一個、呃、鞋櫃出嚟啦。啊，呢度有啲櫃桶啦，有啲儲物櫃啦，可以擺好多嘢嘅。其實，咁你想要再多啲咧，再做多一層上嚟，其實都得嘅。包括咗呢啲風窗都係另外加錢做嘅呢啲嘢啊。咁啊，保養得高，算做幾生正㗎嚇？首、啊、先個門啦，呢、这個門嘅我哋睇到呢個門都算做比其他嘅單位嘅門都會靚啲㗎啦。OK。 咁啊、嗯，有燃气表啦，成屋通咗燃气嘅熱水器同埋廚房，廚房煮食都可以用到煤氣。啊，呢度係廚房啦、啊、，L 型嘅呢個廚房啦，咁啊，煮食爐兩個做好咗，好多嘅單位都係做一個嘅啫。咁交付嘅時候佢其實冇主食爐嘅，係要自己去另外去改造。之後呢，先有個主食爐喺呢一度。不過油煙機啊，油煙機交交付嘅時候有，同埋呢度下低呢個櫃係有嘅。咁啊，这个、呢一個咧熱水器都裝好俾到大家。 对正个窗嘅嗰度嘅门打开咗之后，其实都好通风嘅。咁、嗯、啊，装咗一个可以嘅雪柜啦，仲有个位置可以摆啲啲杂物。玻璃体嚟嘅呢啲个门都亦都可以闩咗佢。咁、嗯、啊，正面嘅好靓嘅海景，等下再睇吓。睇第一间房，呢间房米五床，上下架嘅。咁、嗯、啊，有小朋友嘅话，就可以住多一两个人啦。摆咗个美的嘅冷气机，呢、这、一个有个嵌入式嘅呢一个叫做衣柜啦。 有個衣櫃都幾深下噶嚇，都幾深下噶，因為佢本身係留咗個凹位俾大家做呢個衣櫃啦。唔中意嘅話换它，換咗佢，裝一個定制嘅都得。咁啊，係對翻出嚟呢，就係、是、呢個露台啊。露台業主呢，自己就封咗呢啲鋼絲網啦，咁啊安全啲。如果有小朋友嘅話，就比較穩陣啦。露台好長，超長，由呢一度開始去到嗰一度，嗱、啊、有接近應該八米左右嘅呢一個長度，好長啊！ 誒正面呢，就係啲海景啦，嚇都有園林景，有呢一邊呢，有山景。咁呢一邊呢，係西面啦。其實誒、呃、其實呢個單位唔會點西斜，因為啱好有棟樓會頂住。但係咧亦都可以望到個太陽落山嘅，所以呢一邊可以望到個日落嘅呢一個景色。咁呢一度咧仲有一個位置嘅喎，嗱呢個位置係全赠送㗎，唔計面積，唔係露台佈建嘅，佢係全赠送嘅加建嘅一個送排。嗱我哋睇對面就知㗎啦。誒、呃、呢一個咧佢就加建咗，嗱、呃、成排咁樣過嚟嘅。 但系呢一個下低呢一個呢，就係、是、冇加建嘅，睇下唔係咁清楚呢一、啊这個。誒、呃，我睇下邊嗱呢一個啊，这个、呢一個咧佢就冇鋪出去噶嘛，所以呢，就這呢一度呢係空住嘅。咁、嗯、下低呢一層呢，佢就有加建鋪出去嘅，所以呢，就多咗啲面積。所以呢啲啊鋪好咗之後呢就變成咗佢嘅使用率、實用嘅呢個空間呢，會更加嘅闊啲，更加嘅長啲。 呢地方都可以擺好多植物呀，擺個衣櫃，甚至係呢一邊擺個小台喺呢邊，誒、呃、打下牌啊之類嘅都 OK 嚇、啊，好實用㗎。八十八個方，兩房兩廁，廳有大，三個露台嚇、啊，門口嗰個位置亦都係全赠送，都算係露台啦，有冇花園咁樣啊？廁所啦，咁啊淋浴間空間都 OK 嘅。呢、这個窗推出去咧係個露台嘅位置，坐廁所、洗手全部齊晒。誒、呃、呢一度咧就擺咗一個。 又可以打麻雀，又可以做餐台嘅一個台面，呢、这個係酒店公司嘅，到時就要搬走，所以呢，自己要自己買翻一個餐台翻嚟。咁啊，新建好啦，誒、呃、電視櫃、呃、茶几同埋呢一個梳化，呢一套係送俾到大家嚇。咁啊，到時可以直接坐喺呢一度燉茶、睇電視都幾好，係嘛？場面保養得好好，嗱、啊、唔會啊有甩漆嘅呢個問題，而家目前仲未發現，係啦。 啲牆面都 OK 噶啦，牆面呢係呢個牆身係有啲啲米黃色，天花呢，就係、是、白色嘅純白色嘅，美的嘅冷氣機都 OK 噶大牌子。咁呢一度咧仲有一個啊飲茶嘅地方嚇，呢張呢個擺喺啱先嗰個露台或者係擺喺正露台都 OK 噶，飲下茶傾下偈之類嘅幾個人。啊露台長度三米幾啦，闊到米米五左右啦。咁啊大家留意到嘅嘅話，你就清楚。 做咗出嚟呢、这個地方呢，好多嘅時候冇封噶嘛，正常係冇封嘅。咁啊，業主啊加封咗呢一個鐵絲網啦，咁啊安全啲。咁其實呢，就呢、这個地方呢，就其實可以使用到嘅，成個成成罅過去呢，全贈送嘅，唔計面積。咁呢一罅可以做咩呢？你可以擺好多嘅花花草草，係啦，種花對於中意養花種草嘅係啦。咁呢一種呢，就非常之過癮啦，成排過去你企喺上面都唔驚噶，因為呢個地方有。 又唔會話危險啊，或者唔敢夠膽上嚟嘅呢個問題，因為成排咁樣去過可以過嚟啊嘛，你可以喺呢邊種啲花花草草啊之類，擺啲植物啊之類都 OK 嘅。咁、嗯、啊輕啲嘅嘢咯，冇搞咁多咁重嘅嗰啲嘢。OK，或者係將呢個拆咗佢，咁啊鋪層墊仔上去，坐喺呢個上邊誒捉棋都唔錯。轉過嚟主人房啦，套房嚟嘅喎。嗱、啊、間房呢，擺咗個。

这间的这个、呢間房嘅廁，呢個廁所咧就會比第一間廁所會大好多，係嘛？呢、这個寬度同埋長度、寬度都更加嘅寬落，主次係啦，更加舒適啦，應該叫做係啦。第二間房係睇、啊、清楚呢一、这個同樣啦，其實望海都係朝南向噶啦，東南啊，東南，可以望到啲日出，咁啊變成咗個單位，其實就日出日落都全部都可以望得好清晰、好清楚啦，全部都可以。 望埋噶啦，呢、这个单价几钱咧？六十三万买、就是、到啦，六十三万八十八个方吓，六十三万除以八十八，单价呢就系七千一百几，楼层比较高啲。咁大家如果觉得佢贵咗啲啲咧，就可以紧翻呢一个职，就系、是、呢个职位呢一等呢个位置嘅下低嘅，有套九楼嘅，系啦，有套九楼。咁呢套六十三万，嗰一套几钱呢？嗰一套就五十七万就买得到啦，五十七万。 佢平多六萬蚊啦，平多六萬蚊，三加三係六萬蚊冇錯啊，平咗六萬蚊，咁啊五十七萬就可以買到一套九樓啦。不過九樓嗰套呢，我睇咗咧就保養得冇呢一套咁好，即係一模一樣嘅，咁就需要執下執下樓層有低啲，不過平咗六萬蚊，睇你對個樓層嘅要求啊，究竟係有幾高啦？咁、那、啊個景呢，大家就可以再繼續再望下咁啊。前面呢啲樓其實就係十八層嘅啫，咁係超過咗少少，未到咁。 超咁多咁都係算做超咗啲噶啦，因為前面十八層，再加埋個頂咧就十九啦，而家喺廿一嘅位置啊嘛，超咗一部分咁樣嚇，咁啊變成咗有兩個單位都可以做按揭，想要做按揭亦都需要加少少錢先可以做嚇，咁啊兩個單位都係紅本在手啦，啊冇欠款啦，手續非常之簡單清清楚，咁啊需要睇樓嘅話就聯絡我哋。其實呢個小區除咗嗱好多的、呃、77, 這個積啊，誒七十七呢個係八十八十八。 其實仲有個八十三嘅兩房一廁，我哋都去影咗片噶，喺都係呢一等，係啦，廿六樓嘅，可以睇下我哋頻道入邊嘅片。如果你揾唔到，聯絡我哋啊，我將條 l i 可以升俾大家睇下。咁仲有九十八、一百零一嗱，九十八、一百零一，同一個同一個積嚟嘅，前排嘅一線海景，貴啲咯，嗰啲總價就差唔多係七十幾到八十幾萬之間啦。咁然後呢，仲有啲細啲嘅喎，六十六啦。 五誒四十八啦，三十八啦，係啦，好多個職位，所以呢，其實到時有興趣嘅話就，就你想要抵啲嘅，亦有可以俾你選擇，三房兩次、兩房兩次、兩房一次、一房一次、一間房嘅都係有齊噶。咁我哋鋪頭就喺門口睇樓仔，就包接包送包埋餐，想要有興趣就聯絡我哋啦。下集再見啦，拜拜。